好啦，火車又嚟緊嘞噃，火車嚟緊啦。哦，繼續，火車向住呢邊行啦，一路進發。好啦，火車又去咗另一邊嘞噃，我哋再嚟呢邊啦。應該就快穿嚟呢度啦。火車又嚟啦。嗱，火車又準備跳落橋底咯喎。火車又過橋啦。穿過條橋，穿過火車橋。呢度咧就係入口嘅地方嚟嘅。穿過橋底。嚟緊啦喎！蒸汽火車頭又嚟緊咯喎！